多謝晒記哥同我哋起咗兩個通告啦。咁呢兩個通告最好咧，就用嚟做一個範例，我哋點樣去 manage 呢兩通告啊？嗱，咁我哋以後嘅原則咧，都係會根據相類似嘅原則咧去處理收費。咁啊，收費有兩隻嘅嚇，第一隻收費咧就係咧由家長嗰度咧係簽通告直接過數。嗱，呢隻叫做選擇性收費，大家知道叫選擇性收費。咁例子係咩咧？嗱，例子就係咧呢一張通告咧就係買一個新買地圖啊，記得呢張通告啊？呢張通告嚇，嗱呢張通告就叫選擇性收費，因為學生係可以唔買嘅，可以唔買㗎。咁如果佢已經買咗咧，咁就無需支付啦。呢度有佢哋嘅文字啦，見到啲文字啊。咁呢啲咁嘅嘢咧，我諗就喺個通告裏邊咧就最好咧就聲明，學生係可以唔買嘅呢啲嘢嚇。係，所以呢個答嘅。OK， 係咪？嗱，呢度無需再學定點嘅，做咩事啊？好啦，嗱，咁你睇到呢度啦，就無需再繳費。中四學生咧可以使用往年嘅訂購教材，無需訂購，即係呢啲係俾學家長係自由選購嚇。咁呢樣嘢咧，我哋嘅處理方法咧就係咧，上次已經講過㗎啦，阿 Kit 同阿 Kit 講過㗎啦嚇。咁亦都係咧，通告前嘅兩個 banking day，佢哋要，如果真係要買，佢就要將張卡去查證嘅，將張卡去查證。咁而咧3月17號咧之前一定要簽，可以簽完咧3月17號之後咧，佢唔可以再翻簽嘅。呢啲唔可以翻簽嘅，因為咧佢完咗就完嘅啦，完咗就完。嗱，咁呢個咧就係咧就選擇性嘅。係咪再睇唔到個法律添啊？家長會睇唔到嘅，同埋再簽唔到嘅啦，因為個期限已經完咗啦，過咗17號已經完咗啦，成個售賣期已經完咗。即係個 file 係睇唔到。個 file 喺度，但係家長就唔可以翻轉頭去簽㗎啦，因為佢已經係多咗嘛，同埋我哋會發短信㗎，我哋發短信。咁呢張嘅通告咧，阿 Frank 咧就會喺3月12號晚就會發一次短信俾一啲未曾簽嘅家長。嗱，我諗我哋咁樣做法咧已經係盡晒我哋要做嘅嘢㗎啦。咁佢仲冇反應咧，我諗我哋會只可以用嗰個合理嘅假設咧，佢對呢個嘅購買係冇需要夠㗎啦。我諗我哋做晒嘢㗎啦已經嚇。嗱，通告出嗰時咧，已經第一張 email 咧係會寄出去㗎啦。好多家長已經係有回覆㗎啦。咁我可以睇睇。嗱，個回覆咧，大家都可以你上上 e-class 都得嘅。嗱，大家上上 e-class 啊嘛。嗱，好易睇嘅回覆，因為琴日咧我都係同阿 Kit 咧有少少嘅講解嘅，都講咗少少嘢俾你聽。嗱，唔係嗰個同事得，只係account嘅同事可以睇到，只係account嘅同事啊，我哋3位得㗎嚇，奇光睇到㗎。我睇到我㗎。咁如果係收費通告咧，你可以去到呢度 e-notice，但係你3位都可以得㗎，你可以開咗個 e-class 一齊試下，唔緊要㗎嚇啲嘢，最緊要你試到個位，試到個位啱啦先得㗎。好啦，去到個 e-class 裏邊啦，嗱呢度你見到有一張啦，係咪通告啊？購買啊嘛。好明顯啦，呢張靚咯 ，OK。嗱，我哋嘅反應10分好啦，196封信嘅 send 上去啦，有131個人咧係有回覆，係咪代表所有人都買咧？就唔係啊 ，OK。就有幾多人買咧？就有126位同學咧係會買嘅，126位同學。咁當然仲有人未簽啦嚇。嗱，呢度係有啲問題，佢個電腦嗰度咧係累積㗎，大家就估佢唔到啊，即係20加15啊，3再加20啊，咁其實就應該410啊。咁呢個問題我同個開發商講，佢會修正嘅呢個問題，呢個問題要修正，得唔得 ？OK， 好啦，咁呢個第一個位去睇啦，嗱第二個位去睇咧就係奇哥可以去呢個位睇嘅，奇哥就係呢個位啦。咁亦都阿 Frank 亦都會睇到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就係嗰個 payment notice 啊，嗱 payment notice 第一張呢個係由家長係操控係買定係無需購買，咁呢度睇啦，嗱呢個好準啊，呢個準好多。OK， 咁即係而家家長個回覆咧就有131個，咁當然啦13396個人咧，睇下先嚇，總數係196個嘅家長㗎，因為中四嘅家長，咁就131位嘅家長已經係有回音啦，咁但係買嘅人咧就126個。好啦，咁我諗咧就12號之前咧，12號嗰晚咧，阿 Frank 會發一次短信，個短信咧就係俾一啲未曾簽嘅家長再睇一睇佢。再睇一睇佢入數，因為13號係最後增值嘅日期嚟㗎嚇。13號入唔到數咧，我諗佢限期前咧都買唔到嘅。咁呢個原料咧，我諗就阿 Kit 知嘅，因為佢入數落張卡嗰度咧，同埋佢個數翻到學校咧係需要1個晚上嘅，需要1個晚上嘅嚇。咁我諗我哋一定要計呢啲嘢㗎。好啦，大家睇到呢啲位啊？睇到啦嘛 ，OK。嗱，咁account嘅同事咧，俾多個位你睇，account嘅同事
事就係 account 嗰度咧，就去到 general management 見到，就係呢個位，見到 ，OK，E 係邊？E payment 見到，好啦，嗱 account 嘅同事咧先至有 right 去睇呢個位嚇，咁冇需要我都唔會改你㗎，就 general management 見到 E payment 見到，撳落去啦，你試下撳啦，3位 account 嘅同事可以撳㗎，白晒冇嘢唔緊要，你睇下左邊嗰個 sidebar 有嗰個 payment item setting 撳落去。見到已經有一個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啦，阿 C 嗰時做嘅，有啲特別收費2000幾蚊，佢都用呢個做咗啦。OK， 嗰時阿 C 做嘅呢個嚇，咁有晒入名㗎。咁呢一個咧，第一次我做唔緊要啊，呢個就跟住呢個係你哋係 handle 㗎啦。嗱呢一個嘅呢個 payment item 咧就係咧，隨住你個通告一發出就知道即刻會 gen 一個 account 同事唔使喐嘅，唔使喐嘅喺度啊，佢自動會 gen 嘅，因為阿奇哥一發出去咧。佢自動會 generate 出嚟㗎，有一個 payment item 喺度。咁呢個 payment item 你上面咧有幾多人買咗？係買晒，就係呢隻銀行咯，就係呢隻銀行咯。喺呢度啊 ，OK。咁你想睇講翻都得嘅，講翻都得嚇。pay 啊，有啲人係冇 pay 到㗎嚇，冇 pay 嘅。呢度你 pay 下 ，OK。但睇翻都得嘅，續翻嚟啦嚇，續翻嘅 pay 咗我啦，啲 pay 咗啦，續翻嚟啦。OK， 想睇晒咧，咪咁撳咯，咁撳咯 ，OK。咁而家好明顯啦，你睇上面嘅summary知道啦，有126位同學買咗，咁即係話咧，到時咧，阿黃政富老師問要開尺咧，就開呢個數啦，明白未？嗱，呢張通過黃政富老師㗎嘛，係嘛？咁開尺就開呢個數咯。OK， 幾時可以開尺咧？呢張日期完咗之後，咁幾時日期完咧？咁大家應該知啦。呢張日期有冇個 deadline 喺邊度？所以3月18號先做，先好開尺。如果唔係，我驚你盤數嘅。明白未？3月18號先我開尺 ，OK。咁你問下黃政富老師仲有啲人咧，好似冇回覆啦，你就唔就佢咧？你問多句都唔緊要嘅。如果佢唔就，算嘅，冇乜選擇咁如果就係重要咧，就埋嗰啲係扭扭零零嗰啲嘅回覆咧，咁就呢度要開個 item 覆先去嘅。如果有我先講啦，點樣開啊？其實好易嘅如果真係話佢過咗期限，後悔想買翻，呢度要開呢個 item 俾佢嘅，開一個 item，開一個 similar item 俾佢。嗰次係為咗服侍一啲扭扭零零嘅同學，事後反悔想買翻嗰啲但係我諗我哋通常冇咁做，除非好特殊嘅理由先好咁啦。如果唔係佢次次利用咁嘅你着數咧，整到你哋好得閒嘅，完咗就完嘅啦。我哋同學生講得好清楚，一定要準時呢啲通告。你唔準時只可以假設你咧係無需求買，咩原因我唔理㗎啦。總之我就搞掂系統真係咁嘅 setting。OK， 好啦，咁如果咧呢張通告完咗之後咧，你會睇翻咧就係嗰個e-notice 咧，佢會留底嘅放心。雖然係停咗簽收，但係會留底嘅，仍然都可以呢度睇翻嘅。你哋會 delete 佢㗎嘛？會 delete 佢收費通告我唔建議你哋 delete 佢㗎，建議 delete， 一 delete 咗咧啲嘢係冇根據嘅。冇緊要，最好冇 delete 佢，好冇？大家有冇合計？呢個就係叫做選擇性嘅收費。選擇性收費咧，由家長喺 e-notice 裏邊咧係做一個決定，買定唔買，係嘛 ？OK， 咁而家已經係呢張通告出咗一段日子啦，已經出咗啦，17號 deadline， 13號係最後增值日期，跟翻銀行，咁就18號咧就可以開始跳㗎啦。如果冇需要再就一啲就係俾查決定嗰個家長，就係18號開跳㗎啦。明白未？好，有冇新聞？我覺得頭先網上講有一個即係 X 可以俾嗰啲未做好嘅同學再補做咧，呢個都有咁嘅需要嘅。即係雖然我哋都想啲同學17號做晒，呢個好理想想嚟做，但係總會有一啲學生因為呢樣或者嗰樣嘅理由做唔到，譬如佢13號入唔到錢，咁其實17號佢有心簽都簽唔到啦，係咪？咁譬如佢真係18號或者19號過到嚟，真係想通過呢度買翻，可能都要呢度要開翻啦，要開，可以都要即係討論埋呢一個可能性。因為喺個黃政富老師嘅角度咧，雖然嗰啲學生唔買又可惡嘅，但係其實佢哋最後都要揸住本嘢咧，先至可以繼續做落去嘅。咁我哋就即係行政上當然就係17號殺咗佢就最方便啦，但係都可能要有個空間俾佢哋做。我諗咁要學校做一個 discussion， 我唔會做 discussion， 最好文副校或者係校長做 discussion。
記唔記得你有冇講過？因為我唔可以做呢啲嘢㗎。即係如果係咁講啦，如果係唔係用電子收費，啲同係18號，即係我意思，如果你唔係用電子收費嘅模式，用收現金嘅模式，咁你話17號低拉，其實18號啲人拎出嚟，個班主任都會酌情收埋佢㗎嘛，都一定會㗎。咁即係變咗我哋喺要求學生嘅時候，如果講咧，我諗個 deadline 咧就冇咩意思嘅。真係冇咩意思。deadline 都係要嘅，起碼個學生自己知道自己唔啱，佢都係攞人。咁我諗就都需要係萬一話俾學生知同班等佢下次唔好。嗱，我就贊成要講俾學生知，我哋話就係咁嗱，呢啲咁嘅工作咧，我諗交翻俾音樂上做啦，咁都可以嘅。咁如果即係話你要就翻佢啦，咁咪開一個咯，好簡單。點樣開一個咧？嗱，好易開㗎，真係好易開。雕啊，咁啊雕得㗎啦。嗱，當然唔好 save 佢啊，大家一 save 佢咧，你就會亂㗎啦。咁呢個係咩咧？咁呢度係買書嘛，咁呢啲係咩？屬於邊類啊？一定有類啦，買10條咩？你識晒數手咪夾落去，好簡單啊嘛。OK，咁呢個梗係唔係嗱？比如話15號嗰度，佢係18號、17號啊。咁18號有啲扭扭零零咧，就翻嚟後悔，扭扭零零後悔。咁我諗你個人其實唔會太長啦，呢度啊。譬如話18號，你俾多個禮拜佢，俾到20號佢咯，好唔好啊 ？OK， 得㗎。好啦，咁呢度咧就係啦。嗱，呢度你可以揀啦。譬如話4A 仲有啲人扭零嘅，4C 仲有啲人扭零，4EF 仲有人扭零，同埋呢個4M 呢個仲有人扭零。啊，假設依家呢幾班啊，咁跟住我10邊一個，咁呢個就叫做啦，就叫做啦 test 下，咁啊是但啦 OK。咁呢個數目幾多咧？嗱，數目就27蚊咧，你要答翻冇嘢㗎。呢一個就叫做選擇性收費啊，選擇性收費就係咁樣搞法。嗱，我諗將來都會好多，因為尤其是考完個大考啦，好多老師係需要買書、買啲補充練習嘅。咁嗰啲我哋會開放俾學生自由㗎，你中意買就俾，中意買我哋唔理佢嘅。咁我哋開會都傾咗好耐㗎啦，呢個方法啊。嗱，呢個第二種通告咧就係琴日應該今日期哥未出過。係啊，OK， 好啦，期哥我講完之後就出到㗎啦嚇 OK。嗱，呢個咧就係咧。係全體性嘅收費嚟嘅嚇，呢個全體性咧即係話咧必須全部出席嘅嚇，冇得揀嘅嚇，即係assume佢係全部出席嘅嚇。咁同埋咧呢一類嘅咧就係咧，佢每個學生嘅收費都可能係有啲唔同嘅，因為有啲津貼喺度㗎嚇。即係我哋assume全部嘅中四同學係都要出席嘅。嗱，咁呢度就俾家長揀，而家俾家長揀咧仲亂啊！咁所以呢個收費就叫咩收費咧？就叫全體性收費。咁全體性嘅收費嘅處理方法咧，下面嗰段嘢係唔同咗㗎啦。見到唔同啊？就係呢段嘢啦。咁亦都係啦。通告截止日期前2個人行工作天，佢嗰張智能卡需要增值。咁如果呢張通告嚟計咧，佢應該增值120蚊或者260蚊。佢應該知道自己係咪接受援助嘅，佢應該自己知嘅。學校都有名單嘅嚇。咁如果學校對咗個名單，佢增值咗260蚊，咁我諗我哋要睇翻佢，你增值唔夠嘅。佢以為自己有綜援啊，以為自己可以再攞得到綜援啊。嗱，呢度咧，我哋咧學校始終係要做個公行嘅呢度，係做個公行，因為個名單就喺學校度。OK，咁如果有啲新增嘅呢個綜援戶咧，我哋唔知嘅。咁呢度大家要小心啲啦，因為可能佢攞咗綜援，我哋都唔知，係有啲同學講嘅嚇。咁如果真係見到啲學生係增值唔夠，可能需要買埋佢係咪最近經濟有問題？咁等佢知道咧，學校會 care 佢嘅情況。嗱，呢啲係人道考慮嚟啫，人道嘅嘢。OK，嗱，咁啊呢度咧就另外啦啊，呢個就唔係個家長去主控嗰個嘅俾錢㗎，係答覆個 e-notice 㗎啦，係 e-notice 就係 e-notice。OK，咁學校嘅會計部咧喺3月18號就會從佢個智能卡支付所需嘅，就係咁啦。就唔簡單啦 ，OK， 好啦，咁呢度啦，咁啊 Key 或者需要做乜啦？呢度真係要起㗎啦，呢度真係要起㗎啦，可以起一次唔緊要㗎，一齊做下好唔好啊？或者阿 Key 或者 Victor 都可以試試下，一齊試下。起咗佢之後delete佢得㗎啦，得㗎，你有密碼啊嘛，用翻你個 e-card 一齊試下起唔緊要啦 ，OK。期哥咧嗰班好簡單啫，期哥真係好簡單，期哥都可以試㗎啦，去翻 e-notice 去翻 e-notice。咁啊，期哥啦，我已經將個期哥個擺咗落停低過，因為呢份嘢好難做嘅，好鬼難做，我哋都等咗好耐啊，就係咁啦。
喂，我 suspended 嗰度都做咗㗎啦，我真係出街㗎。就係咁啊，出得街㗎啦嚇，出得街㗎啦嚇。咁你就係 attach 埋多篇文，撳佢出街已經得㗎啦嚇。即係期哥可以喺度啦，就係俾咗通告啦，俾咗通告呢度咧就係呢度標一份咯，標一份。咁標一份咧呢度試咧翻咧就係咧新 level 啦嚇。嗱呢個期哥做啦就係中四。好正咗嘛 ，OK， 好啦，咁個 template 啦，嗱呢度期哥揀翻啦，用邊個 template 咧？就用呢一張嘅 template training camp template， 一撳落去，咁就得啦，掂晒嘅，嗱啲問題喺晒度，唔使再打過去，因為呢份嘢我同期哥都喺度。呢度要 check all questions to be answered。要㗎，嗱呢度你自己嘅答翻啦 ，check 翻就 all question 啦嚇。咁呢度你佢時間唔答一題都係啊，都唔俾你講。嗱呢度你加翻張個 attachment 落去，最緊要。而家我會做到啦 ，suspend 嗰度有㗎。係啦，嗱咁呢度咧，蘋果做啦，咁你最好咧，記住之後 email 剔埋佢，做好嘅呢啲啊，咁咧順便咧啲家長即刻個 email 個電話會響啦 ，book 㗎啦會，即刻會響啦佢電話嚇，咁大家要知㗎啦 ，OK， 咁蘋果可以做㗎啦呢度，呢度做得㗎啦。咁蘋果做咗之後咧，喺 e-payment 嗰邊咧係冇反應嘅，嗱今次係冇反應嘅。知點解？因為呢一個唔係同 e-payment 掛鈎嘅呢種狀況，呢個係一個係 notice 嚟嘅，呢個普通嘅呢個 notice。咁阿 Ken 呢度要做嘢啦，嗱一齊做好嗎？慢少少啊。好，慢少少 ，OK， 呢個張嘅先有冇？呢一張 OK， 咁payment category 今次咩咧？係 sorry， 係啊，我買一張。你個版面喺度啊。OK， 嗱我買一張 OK， 嗱呢度去翻個 payment item setting， 咁呢度咧你呢一張啊嘛，呢一張。嗱咁阿 Kit 請假可能要啲卡上㗎啦，要啲卡上㗎，咁大家要互補嗰啲嘢嚇。如果唔係咧，啲期嘅狀啊 ，OK。e-payment 係 e-payment，general e-payment， 冇 e-payment 啊 ，e-payment 你搞掂啊，搞掂 Nike 啲嘢㗎。係。撳落去，嗱咁我應該白嘅中間嚇，白唔緊要，你呢度左邊咧，你撳 payment item 啊，見到隻手指啊。去到左邊啦嚇 ，OK， 好啦，得啦嘛，嗱唔緊要，唔使記嘅，因為錄低晒㗎，你攞去翻打10次，慢慢睇都唔緊要嘅，真係嚇，我會錄低晒，然後俾翻條 link 你慢慢翻去做 revision 嘅 ，OK， 好啦，撳個腰好唔好？嗱印期嗰度咧，嗱呢度要 set 清楚啦，嗱呢度唔使 set 啦，呢個唔使 set，咁呢度係你腰啊嚇，因為呢個係呢個學年㗎嘛，呢個學年9月號到8月3號係呢個學年㗎，呢個學期所有嘅 payment 喺晒度嘅，咁暫時有2張。好，咁而家撳個雕啦，或者有啲撳開撳個雕啦。好啦，然後呢度你揀一個啦，有嗰個 Can B 啊，咁我 set 嗰時已經有 Can B 喺度㗎啦，係嘛？我 set 咗喺度啦 ，OK，Can B 咯 ，OK。咁呢個 payment item 叫咩咧？就叫中4 training camp 啦，好嘛？是但啦 training camp 嗱，我俾個名叫 test 啦，好嘛？KS test 啦 ，OK。你或者你叫 Tom test 啦，唔緊要啊。啲名可以改嘅，唔緊要㗎 ，OK。好啦，嗱個日期係幾時啦？因為呢張通告係7號嘛，咁期嗰個通告幾多號截止啊？係21號啊？我睇下17啊，期嗰個張17 ，OK。咁即係17號完啦17號完。咁你可以咧就嗱呢度咧，因為同個 e-payment 咧就係同個 notice 冇關，所以你可以 set 多幾日都唔驚嘅 ，set 遠幾日。嗱我建議大家咧就 set 多3日啦，17號啫啦嘛，你 set 到20號啦。set 多幾日啦，係俾你做嘢嘅，因為17號咧嗰啲回覆應該翻晒嚟嘅。咁仲有啲樓齡咧，我哋都要咧傳紙仔再 send 多次嘅短信咧去睇一睇佢哋簽嗰度張 notice。如果佢要簽咧，我唔知佢嘅選項係咩㗎究竟係咩我都唔知啊。OK， 嗱呢度咧就應該係3月7號到3月20號。嗱呢個咧就係跟張通告再加多3日或者4日。嗱我唔干預你啦，你中意10日都得㗎。得，咁阿麥富或者俾個指示佢哋要幾日做嘢，幾多人要結數啊？要結數要俾請人咁呢啲話，咁呢啲我就唔係我職員可以做到嘅嘢。OK， 明白 ？OK， 嗱呢度你決定啦，好嘛？咁我建議3至4日都合理嘅。OK， 好啦，priority 唔使你去㗎啦，咁呢個就係啦。咁你呢度去打翻啲嘢咯，你中意打啲語方面打咯，緊要 OK。default amount 嗱 default 幾多咧？係咪520？係嘛？520啊？點解咧？嗱，一陣教你啦，唔使緊張，120啦，係咪啊？係嘛？咁你打翻呢個都冇嘢，咁我期波依金你會俾你㗎嘛？咁佢出完之後咧，你要同佢協作㗎啦，你同佢協作。但係呢啲全體性嘅收費啦，期波出通告先。咁呢個你其實咧，你可以聽日做都唔緊要，因為佢唔係即刻回調生晒㗎嘛。
咁你可以18號之後做，17號之後做都得嘅，但係就唔好問啦，唔好問啦，最好同步就好啲，同步就好啲。OK， 嗱呢度咧就要4A 4B， 或者好靚模嘅教授啦，好靚模。係嘛？因為就係中四有份啫嘛。咁如果嗰張通告全校都有嘅，咁咪 post school 咯。咁有冇啲收費全校咧？更加有啦。學生會費係咪全校㗎？係全校啦。OK， 嗱嗰啲全校性收費嚟㗎，一定係全校收㗎嘛。咁除非佢唔係學生，佢唔係學生同我講，唔係英華啦都嘛。好啦，搞錯咗唔緊要，勾翻起就得㗎啦。咁啊好靚喎，行翻去。OK， 得未啊？得㗎咯噃。嗱做錯唔緊要㗎，嗱做錯咗咪翻去改咯，因為佢俾你改嘅啲嘢。OK， 嗱10邊啦喎，1、2、10，好啦，咁我應該起咗啦。你見到我而家拍 T test 有個 T test 啦。OK， 嗱呢個應該係可以拍嚟嘅，任意領都有喎，係嘛 ？OK， 好啦，嗱咁點樣做咧？嗱咁啊，嗱我去翻呢個，呢個撳落去啦，已經有晒啲學生喺度㗎啦，其實啲學生已經自動顯真啦，自動顯真嘅，因為我分配過嚟㗎嘛。剛才嗰個咧就叫選擇性收費咧，係家長送佢過嚟嘅，睇到分別啦。家長撳付費就送佢過嚟，呢一個咧我減重掹佢過嚟嘅。點解減重？因為全體成嘛，你冇得 say no 㗎嘛，呢樣嘢係咪啊？即係全體都要付費㗎啦，未啫？好啦，嗱你如果知道咧日期過咗之後，你問咩好簡單，你揀晒佢撳俾我得㗎啦，佢哋就會自動過數。嗱唔使驚佢唔夠錢，佢唔夠錢唔會過嘅。負數收費係唔會接受嘅，佢張卡唔夠錢，你會睇到，你會睇到。咁到18號咧，你如果唔放心咧，我叫阿周小姐跟你啦，18號周小姐喺度，啊17號、18號會翻嚟嘅，咁啊叫周小姐跟你一齊嘅嚇。咁佢如果撳落去唔夠錢咧，咁佢真係話俾層增值咯，俾增值，上寫啲紙仔叫佢學生叫翻個家長增值，或者打電話俾佢，或者聽短信俾佢，叫個家長增翻值。咁有啲唔合作咁啊，交俾民國合作㗎，係嘛都有㗎，好多人好頑強㗎，好頑強啊，負隅頑抗都有㗎。咁有啲點都唔做㗎，咁啊呢啲唔係我個職權可以搞到嘅嘢㗎啦，已經係。咁嗰啲係咪學生嘅一啲個人成長嘅問題嚟㗎啦？咁係人嘅問題多過技術問題。好明啦。OK， 嗱呢個應該冇問題㗎啦。咁如果咧呢個有個難咧就好緊要。點樣係將嗰個綜援係扣除咧？見到啦，呢度 e-payment 同一個位置啦同一個位置將咗 e-payment 去翻呢度，見到第二個位就叫 sources of subsidy setting， 見到啊？撳落去啊！好，呢度已經 set 咗一個㗎啦，不過而家已經冇錢嘅呢個account啊。好啦，咁呢度我諗需要咧就係學校咧提供一個數額。咁呢啲嘅預算咧，除咗嗰個半費之外咧，仲有啲嘅綜援半費全面嗰啲咧，仲要每個學生津貼多260蚊嘅喎。咁大概都可以計到㗎啦，因為你哋有名單㗎嘛。有幾多個國際同學，你咪260蚊寫成個總數咯，係嘛？你預算呢度係預算嚟啫，咁你撳翻落去可唔可以由呢咧？咁梗係得啦。我撳翻呢個，剔咗先，撳 Andy， 好嘛？撳 Andy。咁一年你入翻個數碼啦，咁譬如話，今次有9000蚊，做翻正俾9000，你計到係9000定9000，唔緊要㗎啦。OK， 你計到9000蚊咁即係260蚊乘翻學生人數，預期咧係要學校額外再支付多9000蚊嘅津貼，明㗎？明啊嘛？好簡單，你撳10邊得㗎啦，10邊得㗎，做錯唔緊要㗎啦，翻轉頭得㗎嚇。但係呢個咧注意冇得 delete㗎。呢個冇得 delete，但係可以改嘅，冇得 delete㗎，因為佢 delete咗咧，你條數會好亂嘅，你知點解啊？咁你津貼咗，但係呢個項目唔喺度，嗰條數變咗無處不還咯。咁大家知道呢啲跛腳數嚟㗎。OK， 有個問題。可唔可以改唔改啊？唔得㗎，一次係要。呢個你譬如話你計一計條數先啦，你大概預計有幾多個綜援係需要津貼多260蚊？多後就唔改。嗰個可以再加碼嘅，或者可以加碼。好似頭先你講話有啲要突然間彈出嚟。突然間彈一個綜援，你咪加碼咯，唔緊要嘅，呢啲可以隨時改嘅。睇翻呢個位，睇翻呢個位，改得嘅。睇翻呢個位覺得 OK。咁呢個即係話咧係有特殊嘅考慮咧，佢係交少啲嘅。
明白？好啦，嗱，呢度10咗啦，嗱呢一個嘅 subsidy 咧就 active 咗㗎啦。咁去翻嗰張嘅收費好嘛？嗱，大家可以試試好嘛？嗱，去翻，咁係你個名就撳翻自己嘅張啦，我撳翻我自己張啦，我撳呢個啦，我撳呢個，我撳翻我張。好啦，4月1號陳浩儀，佢而家發現屋企咧係需要綜援嘅，咁點咧？等 Andy 佢講，揀佢先 ，Andy 佢。好，呢度有個 current subsidy 見啦，撳個加號，有一個項目。training camp，咁呢度又未加，你俾210萬佢。但呢啲多嘅，所以應該係人手做持續多嘅，但係佢一班有量5、6個咁上下，咁我諗人手都可以 handle 得好長嘅，明白？人手可以 handle 得好長。OK， 咁或者阿 Ken 咧，你可以咧就攞定個名單同佢做定先得㗎，攞定先啦，做定先啦。你明知佢有，你一定係㗎啦，係嘛？咁你做定先咯，唔緊要 OK。嗱，我講落去就得㗎啦，撳落去 save 得啦。Are you sure？ 好嘅 sure 啦，緊要啦。嗱，我未批㗎，呢個係我核准佢有津貼嘅，佢有津貼。咁今次變咗260蚊，幾多個啊？即係一致當中係有少少嘅差異嘅，呢啲個做法啊。OK， 好啦，嗱到你真係批啦，我最緊你啦，千祈唔好咁批就係佢冇錢㗎，千祈唔好咁我千祈唔好咁我批啊！而家因為而家試啊嘛。試冇嚿嘢，因為嗱你想試，我俾另一個網站你哋試得呢個冇試，呢個做嘢㗎，做嘢冇試夾個批啊！一批就係佢冇咗錢㗎啦，家長會找你負氣嘅，呢度有晒記錄㗎嘛。一批咗咧，我哋唔會delete嘅因為嗰啲數咧就係同學校嘅帳戶係有關係，同埋係家長嗰啲財富嚟嘅。咁呢度小心啲嗱，咁我呢度咧，我想翻做完啦，應該係嘛？做多個啦，譬如話34號都要嘅，咁4號咧，4號咧，佢話哇，我家境清貧啊，哇，好咗咁啊，真係黃州嗰個真係好夠錢啊！你都可以試啊，呢度都有兩個同學喺度啦 ，OK， 兩個同學 ，OK， 呢度咧呢個同學，我想呢個同學因失考慮，我全部唔使去俾得嘅，佢寫封求情上嚟嘛，屋企而家破產。得㗎當然冇呢咁嘅事啦，希望唔發生呢啲嘢，但係亦都有可能㗎。OK， 得啦，少唔使錢，220蚊，真係佢唔使俾錢嘅，佢唔使俾錢。OK， 呢個要俾錢，呢個唔俾錢咧，由學校嗰個嘅審查名單去決定，同埋因應學生嘅個別嘅經濟情況去決定啦，係嘛？明白未？OK， 到咗18號啦，你 make sure 一切嘅嘢咧，咁你先好撳個批案，批晒佢先，撳批案，咁真係過到嚟㗎啦。咁如果佢唔夠錢咧，你會知嘅，係有啲人批唔到，你咪寫紙仔要落或者 send 短信，快打電話。OK， 成個流程就係咁啦。OK， 有冇問題？頭先嗰個 K 嗰個咧係用班嘅模式抽埋，咁點樣知道個家長簽咗未？家長簽唔簽咧？要翻去 e-notice 嘅，要翻 e-notice。佢哋應該係睇住家長簽咗先可以批嘅喎。呢度咧就如果想準確啲咧，要埋個 e-notice 嗰張嘅通告結果，最穩陣係咁樣。咁 e-notice 嘅結果咧就應該期哥係抄到出嚟嘅去翻 e-notice 譬如話呢一張家長自由談攞呢個出嚟啦攞呢個出嚟 ，OK， 咁譬如話攞翻，有 ，OK， 你攞翻呢個，你攞翻4A班是但攞翻4A班，攞翻呢個，咁呢啲account平時係睇唔到，佢睇唔到，咁最好咧，奇哥呢度咧，或者印佢出嚟俾account平時佢咯，印佢出嚟得㗎啦，印佢出嚟得㗎啦我想問咧，其實e-notice個回收咧，可以係邊啲時候都得？俾埋account同時睇咧。點啊？俾埋account同時睇唔使。俾埋account同時睇。你使要？如果你要就直情期哥唔使做嘢㗎啦，係咪啊？因為如果你有啲情況就係如果淨係得期哥。我想睇睇你個account，你睇到呢個 e-notice 睇得到嘅而家，睇得到嘛？睇唔到我可以交俾你嘅，不過你就唔好發 e-notice，淨係睇啫。可以印出嚟咯，可以印出嚟㗎，俾佢跟翻嗰張 e-notice 嘅結果。佢可能突然間又要印出嚟，突然間又要攞呢個印出嚟。譬如話呢一張 payment notice，你想睇翻佢嘅回覆啦，咁好簡單，你撳一撳，然後編條或者係睇翻講翻，all student 撳得好快嘅，
咁然後可以 export 佢或者 P 佢出嚟得嘅，P 佢出嚟。咁呢張嘢咧喺電腦裏邊咧就唔會有事嘅，放心啦。export 佢哋 Excel，export 佢係 Excel save 翻去做 Excel， 啲嘢好齊整嘅，放心啦。咁我睇翻啦。咁 Excel file， 你有咗 Excel file 乜就做到咯，係嘛？咁咪好似砌多啲嘢嘛，幾時要錢，全部有㗎啦。佢確認嘅點都全部有晒，係嘛？佢賣幾多款咁樣，係嘛？咁呢啲係電腦俾你個方便啦。OK。即係你哋過數之前要攞咗呢個 list 先，如果唔係你一開咧，簽嘅有個，唔簽嘅有個，咁就即係又係我哋當然要去交啦，但係未有去加上實之前就過去入到一啲紛爭。即係你過數之前如果望嗰個回應，如果真係 yes 咧就過數。咁如果真係過錯咗，就要 unpay 翻佢咯。可以嘅。咁個家長會唔會睇到你？睇到。收咗入嚟。睇到嘅。咁呢啲係大家原諒嘅。咁盡量避免啦。盡量避免。如果做錯可以 unpay 翻佢嘅，得嘅，可以 unpay 嘅，得㗎。不過就冇咁啦，而家。因為佢哋兩位會可以開到 notice 嘅收。可以，我一陣會俾翻兩個 right 啦，咁你開到㗎啦。咁你變咗唔使一下嘅。咁你就可以 independent，唔需要話其他我再 input 啲翻佢哋，得咩啊？頭先咧，我哋 set 咗咧，譬如假設咪有個 test 咧話4月1號咁樣260蚊啦，咁如果我拍錯咗咧，點樣去改翻我面？好簡單。點樣啊？嗱，我講一個生態地圖啦，生態地圖咁樣，譬如話呢個整錯咗，好簡單，undo 就。其實 undo 唔使做 edit。係啊，唔使 edit。揀翻去 undo。係，揀翻去 undo 得㗎啦，就咁簡單啫 ，undo。但係我做咗10個，我就想 remove。做咗10個想 remove，你揀翻一個出嚟咯。嗱，你個 P 如果想穩陣啲咧，你就唔好咧撳 P，因為 P 嗰一次同你成 lock 做嘅。咁你最好成班做翻嚟啦，做翻嚟穩陣啲嘅，做翻嚟，因為做翻咧嗰個 size 比較細啲，你都易啲 handle，係嘛？咁然後睇翻嗰班嘅回應表，如果呢班人咧全部清晒都係要參加，咁你聽佢咯。咁有2個扭計嘅，你冇聽佢咯。唔好我唔係好成功，我剔咗嗰個學生，我而家撳佢 undo 咧，佢仍然 show 到我睇咧，佢有260蚊嗰個津貼嘅。係啊。咁點啊？唔係，呢個係津貼已經俾咗佢㗎嘛。咁如果我津貼其實你津貼取消佢啊，好易嘅。取消津貼啊，呢個好易做。嗱，我用翻個例子啊，我撳翻呢個。好啦，呢個嘛，撳翻嚟 edit 啦，撳翻 edit，咁呢個取消，見到佢交叉。個交叉隱藏㗎。叫個交叉，我撳翻佢交叉，咁你回復原形係冇津貼嘅呢個。要10呢一次話要10呢，撳完之後要10呢。咁你改過咧，系統有記錄㗎，咁所以咧大家小心啲，因為咧系統係 keep check 做嗰啲嘢。咁係阿卡同事可以咁做嘅，但我冇需要，我唔會喐你嘅，放心啊，我冇需要。咁當然我係要呢啲 right 去管理系統㗎，但係我唔會去搞你哋嘅，放心啊，我搞你哋你哋知嘅。如果有同學退學，你哋係要 update 點啊？即係如果有學生退學，你哋會 update。錯咗，俾錯錢。係啊，退學即刻 update 嘅，放心。中小姐會俾名單我，而我即刻會 suspend 佢嘅。呢度嘅 list 裏邊要即刻去見嘅，明白未？咪先，如果退學你快到咁緊要嘅話，反而呢個睇啦。如果退學之前咧，呢張 e-pay 文已經出咗咧，咁就呢度要人手辯護佢啦。但係如果嗰人已經退咗學，佢可能入咗100蚊落呢個攞度。咁你要個手續咧就要退翻錢，同埋要同佢張智能卡去清埋個尾數。咁你如果做咗退，即係你做嗰度退，我哋做唔到嗰啲。做到。咁即係你呢度要 delete 咗佢啦，因為佢退學啊嘛，佢退學，咁你咪將佢哋剔咗要 remove 佢咯，就 remove 佢呢個一個。因為有啲咧就係咧，佢退學嗰時我唔會即刻 delete 到嘅，因為佢已經喺度㗎嘛啲嘢，之前已經鬧咗我哋咧，佢仲喺度，咁你可能要睇退咗學生係咪喺度。咁通常咧真係退咗學咧，我會跟鍾小姐個 email 去做嘢嘅。咁但係有時咧，鍾小姐個 email 係比較遲啲會到我手上嘅。咁但係你已經起咗呢個啦，咁你呢度有啲嘅兩頭都還咗 record， 明白？咁嗰時就要小心啦，大家。但係呢個好少嘅，係好少嘅，但係都有㗎嚇。OK，咁今次你最好就跟翻嗰個嘅 e-notice 個 reply 去捉翻佢，跟翻佢，逼翻佢，係嘛？咁如果冇 reply 嗰啲就唔好聽佢啦。
冇停佢啦，因為佢而家暫時都係未曾肯定得到佢嘅選項選擇。OK， 免得佢哋錯知唔知 ？OK， 做錯可以 review undo 嘅，得唔得？但係 undo 咧就係家長會知，咁就我諗家長會接受我哋嘅解釋，會嘅，放心因為家長亦都唔係太過不講理嘅啦，明白未 ？OK， 好嗱，試一試啦，大家好嘛？都係新嘗試，我諗大家都需要一啲嘅勇氣咁唔使緊張17號、18號啦，周小姐會翻嚟審我哋。